時間，咁就 out 七八一就爛尾，就未會拍片住，跟住 narrative 又開咗新坑叫 narrative， 就整咗一半就未埋尾，咁就調翻轉頭咧就做啲 filler 嘢啦，就啲櫃桶底儲埋啲嘢啊，應該係啲舊時模型鋪人哋啲倉底貨啊買翻嚟啊，應該呢啲即係九一就我出世啦，九一前我就出世咗啦，咁就咁啦，但係九一就應該唔係我買，即係唔係我當年九一年買嘅，就應該係之後喺模型鋪人啲倉底貨買嘅。咁就開咗呢個先啦，就咁就再之前呢度仲有一疊啦。咁就喺1991年就應該連 high grade UC 都未有嘅，真係呢啲即係當年嘅開發系譜咁樣。呢啲真係遊過曬㗎啦，應該就～呢、这個又翻出啦，近年即係 MG 翻出啦，咁就嚟睇下啲1991年嘅黑科技。我唔記得好似1989年定幾時上嘅 F 九一，咁就咁樣有啲三尖八角咁樣，即係同現代嘅，即係唔好話現代，即係20年前啦。即係1991年同2001年嘅高達模型嘅設計已經好唔同啦，咁就唔好講話近年啦，咁就 BB 戰士啦，有冇 IP 幾耐？91年啊嘛，30年前，你91年出世都30歲以上啦，今日啊33啦，如果你91年出世。即係咧，超過一半，本嘢超過一半咧，就係、是、高達同埋 SC 高達嘅 IP， 跟住後邊就已經係第二啲嘢啦。依啲可能喺電視，我即係細個我自己都睇過，但係我都唔記得叫咩 IP 嚟啦。是不是熱鬥小馬這個我都不記得了。91年95應該 MT 未出的，但是Grade模型轉出了，這些又有翻出，但是P band die 這樣就坑你錢了，那就這個可能是唔知系咪全記錄添？嗱，呢啲真係古早高達啦，呢啲舊模古早高達啦，95啲遊過曬嗰啲舊模嘅 S 高達啦。影子方程式好值錢啦，我諗即係雖然好似我可能有翻出啲藍 band 帶啦，唔知有冇啦，但係呢啲影子方程式嗰啲 F 架就～冇好，應該係冇出新版 MG HG UC RG 冇出過嘅，好似有出過 V100 呢只 BIP Vanda 啦，好似有印象。V 跟住有啲竹仔機，應該就冇翻出啦。呢啲就～唔會翻出嘅啲即係俾現代嘅超合金雲啊、Robo 雲啊，就取代噶啦呢啲，又 SC 啦，跟住嗱又係超過，即係話係 Bandai Passing Model Replica 啦，但係超過一半 IP 又係高達咯。嗱，有呢個哥斯拉，
咁我應該唔齊嘅，睇下啲價錢先。舊模 GP0178 yen，30年前物價。F90 1500 yen，影子方程式F91 1000，唔係呢個真係 F9 個電影嗰個100:100 F91 舊模1400 yen。160,000 yen，6000 yen 十算即系39。我谂咁咪，我唔知平定唔贵啦。跟住跳一跳，98年咁就变咗薄薄切切啦。有其實有啲有幾我幾款好似係出又翻出啦 MG 啦，呢個 MG 嚟嘅。我好似有我有買過，跟住大陸仔就應該用呢個設計藍呢、這個藍本就魔改咗啦，就攞翻嘢，但係即係 Bandai 啲錢唔知再賺咁樣就冇計。今次反而咧就依本咧。就一跳咧，就呢個中間咧，因為掉落掉啲生鏽釘嘅中間，咁可能就講新產品，跟住後邊啲 IP 就應該就唔係高達啦。反而呢個係口袋怪獸寵物小精靈，嗰個釘色仔嚟。你兜你兜你唔係兜卡，反而係兜掟色仔咁。跟住超人都有，跟住2001年，呢本係講，雖然佢就話有08小隊，有0080、0083 set 咁樣，但係都要講佢要。你嗰陣時未出 HUC 版啦，咁就淨係即俾舊模玩你啦，呢、這個就 HUC 版、MG 版，呢、這個應該遊過曬嘅啦，呢個位嘅貼紙嚟嘅。呢個係貼紙嚟嘅，我印象中好似噴水都係貼紙嚟嘅，呢、這個都係貼紙嚟嘅。總之舊模即系 MG 舊模，即係30年前嘅，即係早期 MG 就復嘅指數係好高嘅。呢、這個應該舊模嚟嘅，跟住嗱佢仲要即係。即係2001年啊！即係佢仲要收嘅時候就係有 MG 有舊模嘅1:144，有1:200，1:100，呢個唔係 MG，呢個先係 MG 1.0嚟嘅。呢個好似砌過嘅，又係呢個位好似又係貼住嘅。跟住呢只我。早排砌過啦，亦衝高達，嗰陣時未出啦，2001年，佢即係依本 catalog 仲新舊嘢撈埋，依個又舊模嚟嘅。嗱，依個係買咗啦，但未砌，未開。依個又一個又係 set 點零，依個終於有模型啦，即係2001年，諗下先，相好似。Set 高頭相似1980好似，冇講添。Set 高頭似1980定唔知即係總之好耐嘅都係。但係總之就 HUC 咁耐史咧，終於就出埋依款。依款又係舊模嚟嘅，依款應該舊模啦。仲要，
我唔識睇日文啦，但係總之睇個錢就24,800 yen，唔知係咪首版嚟咧？24,800 yen，你如今買新版應該都唔使20,000 yen 啦。Double set 呢個 MG 嚟嘅。跟住 Setter 啲機啦，總之新舊冇介紹啦。呢款又係唔係 World Car 版，係1.0版嚟嘅，個比例有啲怪嘅都要。呢個又唔係 EG 嘅舊帽嚟嘅，呢個舊帽嚟嘅。好想買依盒啊，不過即係。MG 1.0 咧，唔係 World Car 咧，就係教母嚟嘅。依個位要有，即係依個位要有色嘅。依個就更加唔係依個唔係 MG 教母添。依個唔係 MG 1.0添。依個係舊1:80舊母。依個全部教母款嚟嘅。跟住金寶凡會出1.0啦，依個出有出有有，唔係金寶凡有1.0冇2.0啦，依個有2.0啦。B3 老虎唔記得有冇2.0，我唔記得啦。嚟揾靚女去砌啦。跟住成品模型 Gundam Fix 都唔出啦 ，Gundam Fix 好似都冇佢嗰種膠。嗰種膠好似又即係啲糖膠定即係扭蛋膠咁嘅 feel。我冇買過 Boba 雲啦，但係而家出 Boba 雲嘅 Anime Color 就強調還原動畫嘅，但係 Fix 嘅卡版咧就強調係卡有卡味嘅。呢個即係古董嘢。古董嘢，3,000多 yen 咋？當年以後，而家賣黐合金雲應該黐合金 metal 雲咁，應該唔知咩價啦。雖然唔同係叫，雖然個設計唔同係，同埋咩唔同啊？我有以後啊，跟住買個二手，跟住唔知自己拆穿定咩嗰個。鋼件位就斷咗，佢結果就用還砌依個先。依個係卡紙改嘅，外嗰啲綠紅色係外加裝甲嚟嘅。你睇下呢位啊，外加裝甲啲卡味嘅。依個又係啦，即係。卡版其中一種配套，就佢有時紅色，有時綠色，有時紅色，有時藍色，就依個仲藍色啦。1.5都用藍色啦，但係舊 EXS 1.0係紅色嘅。跟住依個又係卡味，跟住就玩換裝換到咁依個嘢。啲 Striker 又終於出咗 NG 啦，跟住又係本來就得。fix 嘅，即係依款終於出，好似想佢出翻 metal 表啦，但係舊版咧，舊版就係依款。是安家菲，跟住依本05中文嘅 MG Pasta 嘅後頭尾確實。
有啲係卡啦，有啲唔係卡 Sir 設計，Katoki 設計，跟住呢啲係。呢啲講 MG 真實嘅設計 roadmap 啦，跟住一二就咁又我有啊，齊咗，即係同改色嘅呢啲款就完全。有啲款可能真係揾，即係而家揾唔翻嘅。13、14、15、16個又等買咗啦。即係16其實就依款嘅，依款加咗個後面嗰啲。依款就 GM 1.0就係換高達1.0換皮啦。咁呢幾個又係換即係相近冇就換裝。拗支滑又同一玩法，但係好耐冇見過呢個貨咯。咁傳說中，除咗紅瑞星揸股拗支之外，從來冇見其他貨。紅揸綠揸之外，其實冇見過其他貨。特別我喺外國，23、24、25、26，咁19904000 yen，而家拗支2.0幾錢我都唔知。總之4000 yen，4000乘5，即係2嚿港紙。2嚿港紙再換翻，調翻轉頭換翻匯指，即係40蚊，40蚊澳幣肯定唔得，肯定要1嚿，即係雙人卡板啊！1.5冇啊，但係就係馬沙色個有啊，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咧。富阿瑪咧就 PN 呆噶啦，就唔會咁再獨立出噶啦。白色又唔會練到啦，二點零用咗注塑色。雖然你嗰啲水口嗰陣時設計冇隱藏水口，即係電道冇隱藏水口，會搞到核突。即係依個又係改色，又係咩啦？反而咧，而家咧，依部咧都 P band 帶款，但係就冇，反而冇出依、這個，我揾唔翻依個。唔係，我想揾少少揾依個嘅，即係砌翻 S 高達套貼一隊戰隊。依款你未揾到啦，揸佢 F2，high 佢都未揾到，何況 MG。呢個馬莎高達應該係卡斯82，呢兩個更加係 P band 帶款啦，唔會另外一個 number，唔會一個另外 number 係電導金屬，即係嗰陣時未有 P band 帶呢樣嘢，即係雖然有會場特別版嗰啲啊，即係透明版嗰啲啊。呢兩下咪就買咗，未砌嘅。2003年都，即係20年前啊，20年前嘅。呢本05，啊，揭下真係冇啦。呢本又係啦，完美字户又係呢個年代 P band 帶肯定。呢、這個又係 P band 帶啦，煙紅突擊。烏卡我真係唔明，我唔記得嗰陣時點解買咗個鐵球係透明件，1.5之前砌過啊，咁就其實1.5好似係下身有下半身有改過啫，跟住依個啲1.5又玩咗第二次咧，就上半身有啲佢依個咁講啦，就應該就有啲變化啦，總之又即係2.0之間，總之又有卡板啦，有依只卡板好似冇配合上面拆戰機定咩咁樣，就有少變化咁啦。
呢啲又又改，呢幾隻又改色啦。呢只呢個依家點零，又出個1.5啦，跟住跟呢個出個2.0，呢個又改色同佢改件啦，跟住冇啦。跟住呢本又類似，講歷史，跟住1980 MSV 85。86、87、88，即係你諗下，你即係頭十世年嘅 MG 係依度啦，頭15年嘅變化其實好大嘅。跟住咁啊，你而家近20年嘅嘢，你話廿年咁咁，有啲廿年前嘅冇都算係咁啦。即係啱，反而即係黑科技啲嘅啫，真係真係 RG 啦。但其他真的沒什麼進化，甚至這個沒聽過什麼 FG， 這個是跟那本一樣，那就飛了。这个是文，这个是文解的。这个是2.0 05年出，即是我还没买，买来杀肉。这个地台，这个很少出地台，这个有地台，这个没有地台，这个是骗人的，这个是1.0，这个是1.0来的。1.0動嘅，但係就係住數式，又只要試依個另外嘅 P 品買啊，咁就係、是、跟住跳翻去04年，呢本係 set 嘅係啦，講 set 嘅 low grade， 呢個 set 嘅 high grade， 呢個 set 嘅 ungrade， 1:100，其實呢個應該係 ungrade 嚟嘅。No grade， 跟住佢依個先係，依係咯，依啲係 no grade 嘅，即係佢啲定位，即係問名問題。咁好多嘢而家係 default grade 就係最基本嗰個係叫 high grade 嘅啦，就唔會即係大件人哋本身嘅名叫 high grade， 就因為以前好舊嗰啲就有嗰啲款嘛。所以啲定啲名就你而家搞會100條 line 出嚟嘅，咁搞啲奇怪嘢。跟住係咯，呢本係全 catalog 嚟嘅，太貴。我反而我真的不知道，原來坦坦是早過高達出 High Grade UC， High Grade 那個就有啊，但原來 High Grade UC 是早過，跟住 Perfect Grade， 這個不知道什麼 Grade， 1:144 FG 是什麼 Grade 我真的不知道，呢啲係古早嘢啦，咁古董 catalog， 呢個又好似依盒肯定冇出過新嘅，呢兩個又唔知啦。嗱，跟住06年版。呢、这個標錯嘢添 ，MG， 但係冇出過重打啦，黑卡機啫嘛。
都係多咗咩先？九零，現在依個 IP perfect grade 多咗咩咯？咁其實同依本就差唔同，同舊依本咧就唔係差好遠。即係要諗出佢出官方應該就佢咁出應該就有齊曬咁多個。咁多個 model 嘅，都一般零八年又出又即係可能同依本差唔多。嗱，零五零八咁又係飛又係飛前面啦，中文嘅佢。嗱，卡板。呢、这個係一隻 game 色嘅，我印象中依本咧依舊咧新出咧就用翻唔用翻舊用翻紅色就係唔用粉紅色嘅，所以依所以揾到依款咧就反而係有收藏價值，即係但係即係但係太中中意玩呢舊，唔係即係你即係噴過嘅又係啲噴過跟住就唔使咩咁，反而咧呢、这個就係新。即係2.0都舊過依本啦，但係依個分析咧，聽講就服啲嘅，跟住又出個2.0啦。即係 Seta 出2.0，佢先出1.0，跟住嗱最主要依個佢就係俾 VPN 帶啦，但係以前就係唔出 VPN 帶嘅。哈溜潮又係佢出 Vika， 即係依個又貼紙地獄嘅，跟住又係啦，063依款又出依款唔 friend 帶，但係正一同二好似就係即係061、062定啲零嗰就好似係 friend 帶嘅，又係就唔同武器啦。2.0年代了，哦，第二盒嚟嘅，即係嗱佢即係有翻出二盒，但係二盒就反而揾唔翻貨。仲係冇 number 添，專登冇 number 嘅依盒，所以依盒就更加可能真係值錢啲。如果中意嘅話，梗係冇啦，梗係已經 unicorn。跟住我最近仲玩緊 unicorn， 所以仲要個 frame， 我估佢唔知應該係舊，佢冇翻修正定咩，總之佢個 frame 嗰度。嗱，呢個有 Lavity 有送灰色嗰個 frame 啦，跟住我哋又買咗 FA Unicorn， 跟住綠色 frame 又係應該用同一個新帽，都似寫2023年添，但係本身依款就2007年啫。跟住開曬咁多，呢啲就係啲阿叔草野癖意外有啦，學埋啲咁嘅嘢。今日就 feel 啦，就係咁多。不日再見。